正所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但係行萬里路都唔夠快閃去嗰度咁爽啦。嗰度係邊？你估唔到咩？梗係好多人當係鄉下嘅日本啦。shopping 打卡食盡地道美食之餘，仲可以把握埋最尾呢3個月嘅機會，行埋大阪世博，開拓你嘅眼界，增廣你嘅見聞。由即日起至10月31號，只要透過我哋買 Before Travel 日本數據卡，不論日數或者擊數，每一張我哋都即刻送你9折優惠，咁抵仲唔即刻入嚟掃曲入貨？如果有任何爭議 ，Red 生活台、冰膠嘗試、數碼港呢啲 EV 無聊小站保留最終決定權。投資測算術。好啦，咁啊，繼續翻嚟啦，我哋66現金術啦。咁啊，呢一節咧就係投資測算術嘅直播室啦，有 Johnny 喺度，亦都有啊林師傅喺度嘅。師傅你好，係 Johnny 你好。其實我哋成日講投資咧，投資最忌嗰樣嘢咧就係貪勝不知輸。我又覺得貪係其中一個我哋人類嘅原動力嚟嘅。但係如果你話投資貪成六欲啊，係啦。但係你話如果投資裏邊最危險嗰樣嘢，我覺得係唔識得止蝕啊。係呢個先係最危險啊！有去輸落去係嘛？係啊，我即係成日同啲人分享咧，就係嗰隻股票330，獅子環球。係獅子環球最高嘅時候喺藍籌嚟嘅添啦，有大隻啦。嗱，如果你聽老前輩講嘅藍籌你就炒得啦，買得啦，千祈唔好買啲細價股啦。藍籌就唔怕坐啦。如果你真係坐咗獅子咧，成100蚊跌到落而家330嘅1毫子都冇嘅。仲有當中咧好耐都冇派過息嘅，所以咧我哋都要堅信咧，即係要止蝕啦。即係15%、20%，你自己諗下。最終都要止㗎啦，都要止㗎啦。咁啊，嗱呢個係即係我投資裏邊同人分享最多嘅就係一定要學識止蝕。至於貪呢樣嘢咧，其實咧我相信好多人都會喎。其實如果啲貪就係我哋最大嘅 motivation 之一。貪小便宜啦，貪小便宜啦，係啦，貪污啦，貪污更加啦，貪心啦，貪息啦咁樣。嗱，如果你話冇咗呢個 motivation 咧，我相信咧人類嘅進步嘅能力咧就好低嘅。但係都要分貪好定貪壞㗎。冇錯啦，有啲人咧就過分嘅貪念啦。咁其實我哋想分享下咧，即係譬如話先嗰1個禮拜到啦，有單新聞咧就係2個人走去一間好名貴嘅酒店度。咁啊，食飯又唔係貴嘅，2000零啦，我見到都幾名貴嘅。唔係佢哋嗰啲係 candlelight dinner 啊嘛，個貴嘢啊嘛，5星級酒店啊嘛。咁係2000幾蚊係一個人，即係你計埋加一咧，即係7000零蚊冇走雞啦，2個人。咁但係即係話，如果你中產嘅耐唔中一餐咧，我相信你又當係識朋友咧，你都負擔得起嘅。但係如果你2個都係各懷鬼胎咧，3、9唔識7，同你又唔係識咗好耐，走去食呢啲係嘛？嗱，呢個咧就睇下你自己有幾多收入啦。有啲人覺得呢啲係散紙嚟嘅啫。咁啊，對於我哋嚟講咧，就可能話幾千蚊食餐飯，仲係2個人，唔係12個人。咁啊，覺得好奢侈啦。哇，嗰個數咧係啊，師傅同我食咧，可能食得仲好啲，都唔使咁貴啊。咁啊唔係，咁係嗰個地方啊嘛。嗰個地方係好嘢嚟噶嘛。嗱，我哋講到咧貪心咧，其實人皆有之嘅。咁但係貪到咧超過咗你自己，我哋成日都會講嗰樣嘢咧，你個命格可以承受嘅時候咧，咁咧有好多嘢啲 side effect 咧就會出現嘅。嗱，我哋講一講啦，就係其實嗱，譬如好似嗰2個男女食貴飯飲貴酒一個啦。咁另外咧，我覺得咧就少林寺嗰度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將佢嗰度咧變咗係一個宗教嘅活動咧，就去到已經係商業活動啦，仲有好多開埋啲機構諗住賺錢啊、課程啊、酒店上市啊咁樣。呢度咧就已經過分咗啦，所以咧到某一段時間咧就有啲懲罰或者有啲即係我哋嘅因果嘅嘢出翻嚟啦。呢單咧就真係好笑啦嚇，咁呃飲呃食咁啊，令到不過咧有受益者嘅就係間餐廳多咗人去打卡啦。咁我覺得媒體都係一個受益者嚟嘅。因為咧大家咧起碼嗰2日咧就好開心喺度討論呢件事，又挖邊個出嚟係邊個男主角邊個女主角亦都個酒咧亦都出名嘅，未試過有一個咁快嘅喺全港嘅宣傳咁厲害嘅。喂，即係其他係咪真係需要咁貴咧？我見到個酒牌又真係去嗰度報得特別誇張喎。咁
嗱，你又要咁嗱，我唔係幫啲食肆就賣爭氣咁樣，因為咧你支酒咧零售價2萬零蚊嘅啫，佢賣到7萬幾，佢賣到7萬幾，咁咧有啲食肆就同我反映過呢樣嘢嘅，我又 provide 場地俾你啦 ，provide service 俾你啦，又要保存支酒啦，跟住仲有一樣嘢話就佢哋啲杯喎，咁因為有啲杯咧係千零蚊隻嘅，咁咧喺個損耗嗰度係非常之犀利嘅，係，所以咧你去人哋嗰度飲酒咧，即係啲名貴地方咧，佢會收你開瓶費咧。呢個係天經地義嘅事情嚟嘅，除非佢俾個塑膠杯你嘅啫。係嗱，咁啊呢件事咧就要教識大家，即係帶眼識人啦。咁啊，因為咧呢個案中嘅女子咧就最尾係通過報案，咁就話咧原來係通過 Telegram 群組啦，識咗呢一個嘅自稱律師嘅男子，咁啊去約會，咁點知咧食下飯咧就離席走人啊！呢個男嘅留低咗高達8萬蚊嘅呢個餐費。咁啊師傅，咁啊有冇樣睇嘅咧？呢啲人啊騙子個樣就冇樣睇啦。我講咧低級騙子係有樣睇嘅，高級騙子係絕對冇樣睇嘅。即係好似你嗰陣講過嗰啲嗰啲高級人士嘅係啦，即係嗱，你而家呢個女士咧都係俾人呃咗，雖然個冧心咧對於個人嚟講都好多8萬蚊，係，但係咧我哋講過咧即係阿劉特佐先生阿郭文貴先生啊講緊咧即係億聲，仲唔係？即係嗰啲單位數嗰啲億，100幾10億嗰啲，仲係同國家即係大馬政府都有牽涉其中嘅。嗱呢啲咧，其實反為咧，你睇落去咧，仲係好正氣添嚇，唔會話蛇頭鼠眼啊。因為我哋會防嘅人咧，通常係話個相咧就比較係我哋叫 low grade 啲啦，蛇頭鼠眼啲啦。真正食大餐飯嗰啲咧，可能反為調翻轉，佢有個磁場嘅感覺俾你添，好似好好人。但係同貪，我哋又點扯上關係咧？貪嘅人個樣有冇得睇咧？嗱，嗰啲貪小便宜嗰啲咧，我哋經常咧會睇到，即係小便宜。我講強調係小便宜，譬如話嚟你屋企黐飯食啊，或者去你屋企借嘢啊，鼠眉鼠眼啊，鼠眉啦，即係真係咧個嘴係尖尖地嘅，成個人咧俾佢感覺咧係尖尖地嘅咁普通話有個字叫 cold soul 啊，cold soul 係嗱，我就有個咁嘅經歷都或者我喺人生裏邊見到嘅都會有個咁嘅情況，就係我試過有同學咧喺宿舍度話請你食飯，但係咧即係宿舍嘅時候請你食飯咧，咁我哋都好開心啦，有同學煮埋飯俾你食，但係咧佢又夾翻錢一件事啊，佢由你屋企即係你個宿舍嗰個房度又借臘腸啦，又借米啦，跟住最嬲尾食完要夾翻錢啦。即係佢負責煮嘅啫，淨係佢負責叫你哋夾，佢有冇夾咧？大家都有個 question mark 度。嗱，佢就係尖嘴面嘅，咁你可能話似老鼠啊，或者似狐狸啊嗰啲咁嘅嘢。所以我哋見到人咧比較尖嘴尖面，特別係成個面型向前嘅咧，你要小心啲啦。通常咧比較就即係話貪心，但係即係佢會係個人咧就比較似一啲你叫咗餵食或者奸狡啲嘅動物嘅，但係如果係話食大茶飯嘅，你就睇唔到呢啲相啦。即係就係好似呢個女士咁咧，可能見到嗰個咧就唔係貪嘅樣，就係一個呃人嘅樣。我就睇嗰位男士咧，我睇佢隻眼咧，其實就唔係好正氣嘅。咁佢唔做呢樣嘢咧，之後第二啲嘢做噶啦。因為眼神咧先係人嘅最重要一部分，所以我成日都同大家講，我教我啲學生都咁講咧，你係喺即係唔留意嘅時間先睇佢嘅眼神，咁就準噶啦。好啦，嗱咁啊呢一度咧就要教識大家帶眼識人啊吓。係啦，咁有冇啲方法令到自己減少損失噶，或者擺下啲陣啊？即係因為有時候俾人啊，又或者係陷入騙局當中咧，係不自知噶嘛。嗱，其實咧唔單止係話呢位女士，好多網上被騙嗰啲咧都會有嘅。但係陣咧暫時咧我就唔可以俾你，因為我都唔知有啲咁嘅陣防呃陣，只有你唔好貪心就得啦。但係最主要有一個陣咧係得嘅，就係話將你個命卦咧擺翻喺個宮位度加強。但係呢個唔係話淨係防貪嘅，加強翻你個運氣嘅。咁我覺得咧，你少少地咧，一個人咧行走江湖咁耐，喺個社會少少地俾人呃咧就冇乜所謂。但係啲大嘢咧，譬如話叫你投資啊，叫你買樓啊，嗰啲咧你就要小心啲啦。至於嗰啲少少地你喺街度買少少嘢嘅，你咪當或者人哋話唔見咗張錢嘅，買張車飛借20蚊嘅，買張八達通個，你咪當積福咯。好啦，咁今日咧同阿師傅講到呢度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我哋嘅66年金術。